你嗰啲 VO 即係後加嗰啲工程係計算在內啊，定一住做一住諗？你而家展覽會議嗰啲係一住做啦，一住諗，簽個合約。我哋每個地盤緊急情況都有電話聯絡24小時服務。政府指定，政府唔係唔好，佢係冇監管同執行。咁你邊個監管啊？重點 OK？咁原來奧迪美專用嘅硬底，我哋嘅網唔使講啦，一定係左舷有晒檢測啦，唔係人哋都唔會俾你搭棚啦，風頭過晒。我哋搭棚亦有安全性。展覽嗰啲合約係一住做一住交 VO， 例如呢啲拆咗場點維修咧，佢嗰啲套餐俾85折你係冇根據 VO， 有人講 OV 我哋講 VO 嘅，OK， 佢係後加，呢啲就係隱藏收費，我哋計算埋呢個後加動作嘅。問題你揾邊個師傅做又係一個問題。你嗰啲 VO 即係後加嗰啲工程係計算在內啊，定一住做一住諗？你而家展覽會議嗰啲係一住做啦，一住諗，簽個合約。呢啲磚點解唔做啊？對花唔再講，要兩個人做。佢要震到冇空鼓。泥水好少人做硬底，又係要加錢，空鼓機會率低好多，同埋質素好好多。另外90%嗰啲後加，包括你放低張床或者個衣櫃底同埋牆身油漆，佢哋都唔會同你做瓷磚或者鏟底批灰。呢啲隱藏收費，張單有冇寫落去？你所有人協調，啲師傅點解做唔好啊？好似我哋個年紀大師傅，你叫搬嘢咩？其實你要有好多雜工去處理好運作，排好位，人哋個師傅做邊個部分。例如邊啲唔做住嘅就擺喺唔做住嘅地方。工程問題咧，大部分都係爭議咯。爭議就係佢講過你講過咯，但係邊日計啫？OK， 計錢啦定唔計錢啦？你講過唔計錢，佢講過要錢，咁你又冇覆，你冇覆佢咪唔做咯？又調翻轉咯，你話有計錢你冇出單，咁你幾時出單？做完唔會同你整噶啦，爛尾通常都係咁噶啦。你而家睇下啲爛尾啊頻道你就知點解啲嘢錯啊，冇人跟，我哋全部跟足晒，喺現場俾師傅睇。另外會根據圖紙雙方簽署去處理。你有冇人做呢啲？你爭拗就係你講過佢唔認，佢講過你唔認啫嘛。其實兩個都有講過。處理電源要跟翻記錄。我哋泥水做晒硬底，一睇就知嘅，平平滑滑，企缸都係。點解得啊？你睇呢度咪知啦。我哋師傅全部都老師傅嚟嘅，唔係話後生唔好，盡量都用晒老師傅。我哋用三柴，明就明。點解會呢隻色？因為我哋做晒防水、防水地台、防水泥混合。